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amptons Joyce。今日咧，我哋又嚟到 Ealing Broadway 附近睇呢個 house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咧，一共有6棟 townhouse， 從左到右啦，一共係6間。咁每一間 house 咧都係叫做坐北向南嘅。我哋一齊入嚟睇一睇啊 ！Welcome。咁入嚟到我哋呢一個細細嘅玄關位，呢個樓梯底下咧就係我哋客用洗手間。翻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偏廳 ，OK， 呢度可以擺張 sofa， 跟住呢度咧係我哋嘅飯廳。穿過飯廳咧就係我哋呢個遞進式嘅一個廚房嘅設計。廚房就喺呢邊，嵌入式嘅 Miele 嘅電器，再加埋我哋嘅煮食爐，中間有個 island， 再到我哋呢邊有個儲物櫃。設計非常之有心思。咁廚房出嚟咧就係我哋嘅花園，出嚟咧就係我哋嘅花園。咁呢個花園咧，其實雖然佢係一個北向嘅花園，但係呢邊咧向西呢邊係完全冇遮擋嘅，所以而家下晝4點鐘，成個花園咧都係充滿住陽光嘅。咁呢個花園嘅 size 咧係10.2米乘以最闊嘅6.2米，大約600尺左右。呢個係一個邊套，即係呢個叫 end of terrace 嘅 house， 所以側根亦都有開窗嘅。我哋一齊上樓睇下。上到嚟1樓呢，就係我哋嘅 sitting room 同埋我哋嘅其中一間套房。入嚟呢個 sitting room 呢，雖然佢個 size 唔係好似好闊咁，但係呢，因為佢呢度呢夠開揚。向南呢邊係一個落地窗，而且呢度有個 balcony， 所以坐喺呢度亦都係非常之舒適。我最中意呢就係佢呢個樓梯，嗱，用咗呢個黑色嘅金屬同埋呢個原木色嘅扶手，非常之有呢個古典優雅嘅。我最中意呢度呢，因為佢係邊套，呢度有個窗，所以呢度望出去好似一幅畫咁。嚟睇睇我哋1樓嘅呢一間套房，放咗 king size 嘅 bed， 跟住呢邊呢係入牆式嘅衣櫃，呢啲衣櫃做得非常之靚，手工非常好。開門之後呢，燈帶會光，入邊嘅隔層亦都做好咗，非常之實用又美觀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嘅 bathroom。呢度咧就係 bathtub 上邊咧都有個 shower 嘅，呢個係名廁嚟嘅。呢邊亦都係有一個窗同埋一個落地窗，雖然佢係向北，但係咧完全係唔阻佢個光線入嚟嘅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衣房，咁亦都係做咗呢個預留咗個位俾洗衣機、烘乾機，同埋做咗啲架要嚟收納嘅。我哋上去2樓睇一睇。上到嚟2樓呢，就係前後2間睡房，跟住 share 一個 family bathroom。呢個 bathroom 亦都係好靚，有2個窗，跟住望出去就係呢啲樹，非常之舒服嘅感覺。先嚟睇下我哋呢間睡房，落地玻璃窗，呢個亦都係做咗呢個嵌入式嘅衣櫃，亦都係內籠全部都做好咗噶啦，而且佢個手工非常之精細。再嚟睇下後邊呢間房，呢間係一間向南嘅睡房，呢度有個 Julia balcony。睡房亦都輕鬆可以擺到一張1.8米嘅大床，一樣都係做咗呢個嵌入式嘅衣櫃。好，我哋上頂樓睇一睇。上到嚟頂樓呢，就係我哋主人嘅專屬嘅空間。佢分咗前後，前邊呢，就係我哋嘅休息嘅區域，做咗一排5扇門嘅 built-in wardrobe。呢個我相信係全倫敦可以睇景嘅 bathroom。今日我哋睇嘅呢間屋呢，係位於 Ealing Broadway 中心嘅位置，
行出去3分鐘就可以到伊靈博維最中心嘅位置。呢度行去伊靈博維嘅車站呢，係大約7到8分鐘嘅時間。周邊 cafe、restaurant、supermarket 或者講係周邊嘅校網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呢間屋一共係4層高、4房2廳嘅設計，客廳同埋樓梯間通鋪木地板，睡房係用羊毛地氈。Miele 嘅電器，Luxol 嘅水龍頭。